要食一點啊？味道如何啊？呢好過花個要試一試先啊！試先啊！哇！哇，好鮮啊！真係好味！哇，好正啊！一再回味啊！唉！哇！應該喺落華小巴嗰度咧，有冇請你啊？搭小巴喺度啊？我問下大隻子你知唔知啊？你話好鮮啊！好鮮啊！真係，唔一定啊！我哋食一隻先。好鮮啊！好鮮啊！好鮮啊！你識食啫喎，唔識講嘅你都。哇！好好味啊！未吞嘅，好好。咁你cầm住喺個口度好好味。唔睇雲呢都係咁嘅咋，唔緊要啦。我哋呢睇兩隻抽皮都係咁嘅，好咬口啊嗰啲。啊，都幾好啊，整到4轉。係咯。都幾多啊，其實我哋幾好收成㗎先。真係多㗎。不過行都停過嘅。喂，你走去賭行，好多隻㗎呢度。你計一計貴過買啊！嘢喎，知唔知啊，或者好食啊！得閒講啊，你又食到你都唔停得口啊！哇！係啊，好，我有冇食先？好味道。我又好鮮甜啊！係啊！好味，好味道，好鮮啊！哇！簡直冇得彈啊！好味道。